Hi everybody, this is Dr. Adrian Low. I'm a clinical psychologist and I'm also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Association of Psychology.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劉英健博士，我係一位心理學家，我亦都係心理學協會嘅主席。好多時候我哋返學嘅時候咧，就哇好多功課啦，又測驗啦，又考試啦，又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啦。我記得嗰陣時我返學咧，話我又除咗讀書咧，我仲要係應付嗰啲運動啦。所以咧，突然之間可能知道我聽日考試喎，點算好咧？咁咧我就建議咧，我哋首先咧將所有嗰啲嘅 project 啊、deadline 啊、考試啊、test，總之全部咧擺入你嘅日記裏面，或者你嘅日曆裏面。咁起碼你知道咧，你可以 prioritize 睇下邊一個係重要啲，邊啲係冇咁重要。即係唔係話唔重要，但係擺後啲咁樣係啦。咁處理嗰啲咧就比較urgent 嗰啲嘅先嘅。咁咧可能咧就又可以嘗試下 exam smart 啦，我哋可以去揾下究竟嘅 exam 佢考啲咩 topic， 咁啊了解晒嗰啲 topic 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拆分去到唔同嘅我哋叫 baby step 啦，咁啊逐個咁樣處理啦。咁啊，當你逐個能夠處理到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從呢個心理嘅角度咧，佢俾你一個嘅成功嘅感覺咧。咁你有個成功嘅感覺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可以咧慢慢咧就成個項目咧就可以處理到㗎啦。咁如果你嘅創傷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咧，都建議大家咧或者你覺得都係好唔開心啊，冇失去咗好多希望啊、盼望啊，咁又咧要打呢個 SPS 呢個電話，咁個電話咧就係2382000023820000。